Hello，我琴日就喺西貢中心夾到呢啲嘢，手面前都有 BB， 簡直就係送俾我㗎啦盒嘢，當然啦呢啲啦，總之真係夾咗好多，就20蚊補夾嘅嗰啲，呢個恐龍蛋。呢個擦膠，係啦擦膠，然之後口琴我仔銀夾嗰度夾嘅，即係西貢中心6樓。總上就係話咧，我真係好中意夾嘢，係啦，西貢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呢度有問題，而家 OK， 就夾咗咁多嘢，襟章，對夾。佢20蚊補夾，直接俾我夾到4-5個襟章好似。今集就拍到嚟呢度，係啦嗱，都介紹一下呢啲叫 Minecraft 公仔，呢個阿來，呢個就係殭屍啊！呢啲好多樽啦，嗱，我介紹俾你睇，波扎機，然之後咧就嗱就咁，學我咁睇下點玩咯喎。睇下點玩噶啦喎，嗱睇住，影咗，係啦，影咗咁，都係咁樣，夾細啲先，咁啊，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唔係，有啲錯誤係啊，錯誤，唔係咁玩嘅，係啦。係錯誤嘅，佢搞錯咗。我唔係故意㗎。我睇下邊度發射個蓋啊！呢個咧係啦，我都係有一次唔小心。做錯嘢，然之後直接啲飲品直接飛晒出去，係啦，就係咁，就係我，係啦，你會發現我喺部鏡度㗎，哎呀，好啦，今集影片就拍到呢度。